好，咁歡迎大家啦。咁我哋都準時開始。咁咧，今日咧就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叫做 Individualized Interdisciplinary Major 啦。咁開始之前咧，簡單講今日嘅流程先。咁咧我係呢個 program 嘅 office 嘅同事啦。咁我哋今日咧都有 Professor Chow 咁就我哋 program director 課程主任啦。但係因為佢已經喺法國係啦，打緊個比賽啦，應該咁，所以咧就冇辦法可以 face to face 同我哋喺度做 sharing。咁但係咧佢都好好啦，咁就越洋地咧咁會幫我哋講一個好簡單，同大家介紹一下咩叫做 individualized program 啦。可能大家喺其他院校咧都未必見過呢個類型嘅 program 嘅。咁陣間 Professor Chow 咧就會講解少少啦。咁另外我哋都有個同學仔，咁咧都係而家我哋讀緊呢個 program 嘅學生咧，同大家 share 翻究竟呢個係一個咩類型嘅 program 咧？點解會比較獨特少少啦，或者佢個成個課程嘅架構係點樣樣啦，點樣可以 apply 啦？但係點解大家喺 JUPAS 又見唔到佢可以揀到咧？咁樣樣咁陣間咧，Professor Chow 都會簡單同大家介紹下嘅。咁啊，再提大家一次啦。咁 make sure 大家冇嚟錯地方啦。咁呢個係我哋叫 IIM 嘅 program talk 咁樣樣。咁如果大家都冇乜大問題嘅話咧，咁我哋不如就聽介紹 Professor Chow 啦。咁係我哋 program director 啦，課程主任啦。咁就會同大家講一陣嘅，咁啊跟住就會有我哋學生嘅分享。咁學生咧就係喺度啦，咁就同大家陣間會介紹下自己啦，同大家分享下究竟佢設計咗個咩 program 咧，同埋點解佢會揀呢個 major 啦咁樣樣。咁我哋不如就事不宜遲啦，我哋邀請下 Professor Chow 啦。好，唔該晒 Matthew。各位同學同埋家長好。應該而家你哋係晏晝1點半，咁我呢度咧就係朝頭早6點半喺巴黎。咁咧就好開心啦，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就關於呢個 Individualized Interdisciplinary Major 嘅嗱，咁我諗大家咧都可能會略聽過下喺科大度有啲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即係創新學啦，就會開啲唔同嘅 program。咁呢個 program 咧，我哋都開咗大概10年㗎啦。咁所以變咗咧就都喺做一個咁樣類型嘅 program 咧，我哋嘅經驗咧都相當之多。嗱，好啦，我哋講翻點解我哋當時會整一個叫做 Individualized Interdisciplinary Major 啦。其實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咧？當你哋讀緊大學嘅時候，或者係讀緊書嘅時候咧，通常咧好多嘅課程咧都會係分咗科嘅。咁例如，譬如你哋喺中學嘅時候，可能有啲時候就會話，我又會讀生物學啦，有時咧又要讀下 geography 啊，有時又要讀英文啊。嗱，每一科咧都係好清晰地劃分界線嘅。咁如果譬如我哋用簡單嘅方法嚟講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啲七色彩虹，我哋成日就話即係唔同顏色。但係你諗下啦，實際上喺我哋生活上面嘅應用嘅時候咧，係咪真係下下都係每一個學科好簡單地將佢分得一清二楚？嗱，譬如好簡單地，我而家問一個問題就話，如果我哋而家成日都話地球暖化，你估呢一個係一個化學嘅問題嚟㗎，抑或係一個工程學上面嘅問題啊，抑或係一個生物學上面嘅問題啦？其實咧，我哋基本上係分唔到嘅，因為地球暖化咧，可以係一個氣候上面關於一啲物理上面嘅問題，亦都因為要做呢件事嘅時候，你見到地球上面我哋用咗好多石油，於是用石油嘅時候就會做咗好多嘅啲carbon dioxide。咁如果譬如有二氧化碳化得多嘅時候，咁於是又慢慢就會令到啲個氣溫咪被 trap 住咗喺個大氣裏面。嗱，咁中間裏面咧，有啲好似係理科，有啲好似唔係理科。點解唔係理科啊？例如點解政府要我哋用石油製造出嚟嘅好多嘅產品咧？點解我哋唔用一啲綠色多一啲嘅產品咧？咁嗰啲似乎有一啲政策上面嘅問題嚟嘅喎。咁所以我哋見得到啦，我哋日常生活所見到嘅問題咧，其實唔係好單一化嘅。我哋好多時候咧係夾雜喺埋一齊。好啦，咁於是又問翻好多時候在場嘅同學或者家長對同學嘅 expectation 啦，到底佢哋入嚟大學係為咗乜咧？嗱，有啲同學咧揀大學科嘅時候咧，就會係因為可能我公開考試嘅時候嘅成績某一科唔係幾好，於是我就唔揀佢。我哋係即係純粹排除嘅咁嘅方法，咁將做唔到嘅係咪拎走晒之後，剩低可以讀乜嘅就讀乜啦嚇。但係有啲同學咧就純粹就會睇下。咦，原來咧我就基本上我將來咧我想做某一個行業嘅，咁我就想揀一門學科係能夠令到我喺職業上面可以走入嗰個行業。但係更有啲同學啦，佢哋嘅諗法就係話，其實咧我一路咧對某啲嘢好有興趣嘅，
但係咧唔知點解喺大學讀書嘅時候咧就冇嗰啲咁嘅科目喎。咁到底我入到嚟嘅時候，能唔能夠完成到我自己對興趣上面嘅追求，而喺某一方面做得更加好呢？咁於是出現嘅問題又再加一步啦。入到嚟嘅時候，到底我哋想要嘅係乜嘢嘢啦？嗱，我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好多同學入到嚟大學嘅時候咧，想追嘅咧，基本上就係啲學業嘅成績嘅啫。我希望咧讀某一科，嗰科咧我希望就容易讀啲嘅，或者咧個 grade 可能會好啲嘅。有啲人就話冇乜所謂嘅，總之我大學能夠畢到業，有個 degree 攞到張 cert 出去，咁我都未諗到自己想做乜嘢嘢。咁呢個係五花八門嘅，我亦都唔嘗試去講到底邊一個叫做好啲，邊個冇咁好。不過咧，我哋唔能夠排除咧，我哋真係有啲同學咧，可能對自己將來或者自己嘅興趣係了解得比較多嘅。咁於是咧出現嘅情況就係話，我哋就喺大概10年前度啦，我哋就整咗呢一個 IIM 呢個 program 啦。其實我哋嘅 IIM program 嘅最主要嘅特色係乜嘢咧？換言之咧，而家就係冇晒任何學科嘅範疇。換言之咧，當我哋成日講話大學裏面咧有學術自由嘅時候咧，呢個 IIM 咧就應該係比而家已有嘅任何學科咧嘅學術自由應該係最高嘅，因為咧我哋冇限制你一定要讀咩科或者唔一定讀咩科，只要你能夠講到個原因俾我聽嘅時候咧，我盡量去配合，令到你可以收到嗰啲科。OK， 嗱，呢個第一件事。第二咧就話我哋純粹係想配合翻同學自己嘅興趣，例如佢哋想喺某一啲地方佢要鑽研多啲嘅，要讀多啲嘅，我亦都俾佢讀多啲。不過佢一定要話到俾我聽點解佢要咁樣讀法喎。第三就係有時我哋睇到世界嘅發展咧，有啲學科或者有啲某一啲範疇嘅一啲學術上面嘅嘢，或者知識上面嘅嘢，其實可能而家都未有嗰啲名㗎。舉個例子，你諗下，如果你喺1940年嘅時候，你話要讀電腦科，我都唔知你去邊度讀電腦科，因為當時根本就冇電腦科。咁但係你話當時嘅人會唔會對電腦或者計算機嘅一啲計算方法同埋個機器上面點樣能夠配合，能夠做到一個可以計算嘅一個機器啦，然後甚至乎寫到一啲方程式，令到你做到某一啲嘅計算啦？當時當然有啦。當時佢哋可能係讀緊數學，有啲人可能讀緊 physics， 但係佢哋讀唔到電腦科。咁你諗下 ，IIM 就等於我而家喺1930年、1940年嘅時候話俾佢哋聽，不如你走出嚟，你如果有興趣做呢啲嘢嘅時候，我俾一個名俾你，就叫讀電腦科啦咁樣。咁其實 IIM 就可以話係一個咁樣前瞻性嘅一樣嘢。你一陣間可能會見到一啲我哋同學所收緊啲科目嘅，我都唔知嗰啲科目將來會唔會變成一個學系嘅喎。又或者係一個好大嘅範疇，有好多學生都讀緊嘅嘢。不過我哋有一啲我哋叫做比較喺前沿少少嘅一啲想法，有啲同學佢哋對嗰啲有興趣嘅時候咧，佢就會能夠 create 到自己嘅一個主修科啦。咁所以咧，你又可以咁諗啦。你估喺1930年嘅時候，有幾多同學當時會諗緊話要讀電腦嘅咧？我相信唔會好多，我相信1% 都冇。咁於是啦，我哋就會知道喺呢個 program 上面咧，其實如果我哋要去前瞻咁樣睇嘅時候咧，讀呢個科嘅同學咧，應該唔會真係好多嘅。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有嘅同學咧，亦都不外乎係10個8個咁嘅同學。咁嗱，呢種咁樣嘅課程，到底喺其他地方有冇咧？其實都有嘅。譬如喺Cornell 又好 ，Berkeley 又好 ，UPenn 或者 Michigan 都，佢哋都有啲古靈精怪嘅呢啲咁嘅 program 嘅。同樣情況。我哋所參考嘅咧，都係用佢哋嘅形式，佢哋嘅課程都係冇特定嘅一個名，而讀嘅人咧亦都唔多。舉個例子喺 Cornell，我所知道嘅時候，我哋過去一路同佢哋參考嘅時候，佢哋不外乎每年都可能係3-4個同學嚟嘅啫。咁所以你可以想像緊呢一個咁嘅科目咧，其實真係課一啲小眾嘅。好啦。咁你翻去就話，到底我哋開咗呢個學科嘅時候，到底我哋啲同學係點樣揀呢樣嘢嘅咧？咁我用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就係我哋科大首次推出呢個咁嘅跨學科自選課程嘅時候咧，第一個同學呢個咧，阿 Thomas 啦，佢就係一個混血兒嚟噶，佢係一個法國同埋巴基斯坦嘅嘅混血兒。咁佢嚟到香港嘅時候咧，其實當時咧佢被 inspire 係乜嘢咧？就係話
去睇完《星球大戰》之後咧，就見到呢個 Darth Vader，咁佢覺得哇，原來有個人可以有咁大嘅力量，原因咧就係中間有好多機器嘅幫助。咁於是佢就話：如果我能夠用到呢一樣嘢，係能夠幫到一啲可能有病嘅人啦，佢原本可能啲肌肉萎縮啊，但係喐唔到。如果用一啲機器可以幫到佢，咁會唔會令到佢嘅生活可能有改善呢？又或者甚至乎喺啲正常嘅情況之下，我哋知道而家好多嘅一啲工廠啊、貨倉嘅時候，有時都仲係需要人手幫手搬抬啊，即係咁樣。如果我能夠用一啲咁嘅機器着住喺個身度，令到佢哋喺搬抬嘅時候更加舒適，唔使用自己咁大嘅力，但係加上咗嗰個機器掛住喺個身上面，能夠做到更加多嘅嘢，搬到更加重嘅嘢嘅時候，其實會唔會又係喺工作上面亦都幫得到啦？咁於是咧，佢就讀咗一科。咁啊，而家我都唔知會唔會仲係佢係全球唯一一個學生讀呢一科嘅，係即係喺一個本科裏面，佢就讀叫 Bionics 仿生學嗱。咁於是喺讀啲科嘅時候，其實多多少少你而家就見得到，我哋而家有一個 list。咁呢啲咁嘅學科咧，就係我哋嘅同學喺過去咁多年裏面各種林種種嘅唔同嘅 major。咁啊，舉個例啦，頭先提到 Bionics 係其中一個啦。我哋試過有同學咧就讀叫 Computational Cognitive Science。其實呢一科咧，我 so far 當時去讀嘅時候咧，我都唔見到有任何地方有一啲人讀緊呢個咁嘅 major 嘅。又或者有個同學讀緊一個叫 Built Environmental Design。其實甚至乎我話俾你聽啦，即使我話我係喺大學裏面做教授都好啦，當呢個同學話俾我聽 Built Environmental Design 嘅時候咧，我都唔知佢講緊乜嘅。咁啊，一陣間咧，可能應該有個例子舉例話俾你聽啦。咁而一陣間我哋嗰個同學仔啦，其實佢唔係同學仔嚟噶啦，都已經即係成人嚟噶啦。咁啊，佢亦都好仔細嘅考慮嘅時候咧，佢亦都讀咗另外一個 major。咁我留翻一陣間佢同你講下，到底佢係讀緊啲咩東西。咁換言之，你就會見到呢啲同學佢哋揀呢啲咁樣嘅 major 嘅時候咧，佢哋其實都係深思熟慮，甚至乎有一啲好長遠嘅一啲興趣。舉個例子啊。喺呢一個 list 上面咧，最低嘅一個叫做 Art Heritage Digitization and Curation 係啲咩嚟嘅咧？可能大家都真係一頭霧水，因為真係我揾都揾唔到有個咁樣嘅 major 嘅。咁原來呢個同學咧，佢就對於喺博物館或者一啲歷史嘅文物上面嘅保護，然後佢覺得我哋應該咧，係能夠令到參觀博物館嘅人咧，又更容易去了解各樣嘅知識，甚至乎有一啲親身嘅經歷。咁可能而家大家都會見得到喺好多嘅博物館。如果大家去到香港嘅博物館啊、故宮啊之類好啦，你會見到咧，佢哋會好多時候有啲三維嘅一啲表達嘅方法，甚至乎咧喺個過程裡面咧有好多資訊嘅嘢係會留低喺裏面嘅。咁於是咧，我哋就話我哋俾呢個同學就用一個咁樣嘅 major，令到佢讀到一啲嘢係關於各種嘅歷史文物、文化上面嘅嘢，佢又會學好多 computer science，佢亦都會學好多點樣將呢啲咁嘅不同嘅知識，將佢形象化，變成一啲三維嘅表現，然後到最後亦都可能有一啲我哋叫 animation 啦，而將一啲不同嘅知識喺個成個我哋同一個電腦嘅互動嘅過程裏面咧，慢慢將佢顯現出嚟。咁佢就係做緊呢啲咁嘅東西。咁其實我啱啱琴日先至用 Zoom 同佢傾完一次嘅啫。我哋而家就幫佢安排緊，會唔會去到佢畢業嘅時候咧，佢就入去故宮嗰度讀一個 program。咁換言之，呢一個就係一啲小眾嘅一啲興趣嚟㗎。OK， 好啦，咁我講翻頭先個同學阿 Thomas 啦，佢要讀 Bionics， 其實佢要包含要學嘅啲乜嘢嘢啦？咁好簡單啦。Bionics 有啲人一定就話，佢一定要學 biology 啦，冇錯，佢又要學一啲 neuroscience 啦，佢又要知道下一啲 physiology 嘅嘢啦。但係因為佢要識得用機器喎，咁所以 obviously 佢又識得一啲 robotic， 要用一啲機械嘅工程啦。因為佢要做呢啲咁樣嘅機器嘛，咁佢又要學電機工程啦，佢又要學 design。點解要學 design 啊？因為你諗下，如果佢將一個咁嘅機器掛喺個人度，如果係好一嚿嚿，即係唔着得唔舒服嘅，咁你估對嗰個人嚟講咧，一定冇興趣再着喺身度啦。咁一定要着喺個身度嘅時候咧，要着得舒服，甚至乎你覺得好似着咗等於冇着。但係原來你突然間就好似你能夠用力嘅時候，
又大力咗喎，咁到底係點樣可以做到呢啲咁嘅嘢咧？咁於是佢又要學啲 design 啊嗰方面嘅嘢，咁夾合埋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去讀成一個叫 bionic 嘅 major 啦。好啦，下一個嘅時候咧，咁我哋又有一啲叫 computational earth system 嘅一個咁樣嘅 design。嗱，咁呢一個咧，亦都可以咁講就係我哋對於個成個地球上面嘅好多嘅不同嘅一啲資訊，例如氣候上面嘅資訊，咁我哋就話，我哋有冇辦法能夠將啲咁樣嘅地理嘅物理上面嘅一啲東西，將佢變成一啲數據化嘅嘢，而令到我哋對成個地球整體嘅了解會多啲。咁換言之，我哋又要學識好多數學上面數據嘅處理啦，要學對海洋上面嘅嘢啦，對個環境上面嘅嘢啦，對甚至乎點樣利用個電腦，而家可能要甚至乎 AI 點樣去處理各種類嘅 data 去做各種嘅 prediction， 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一個咁樣嘅 major。咁當然亦都有另外一種咧，就係話我哋而家亦都有同學啊，今年佢應該就嚟去到畢業㗎啦。佢嘅興趣咧就係由佢讀電機工程開始，但係佢發覺原來不同嘅 technology 嘅發展嘅時候咧，其實同每一個社會或者每一個國家，佢成個嘅政策上面嘅取向、經濟嘅狀態同埋法律上面嘅各種嘅規範咧，係有好大影響嘅。換言之，我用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去舉，如果我哋而家有一個好先進嘅一個科技，但係咧做出嚟嘅嗰個用品，如果係好貴嘅，而社會上面咧基本上係冇乜人可以用嘅，你就可以即刻諗得到喺個咁嘅經濟限制之下咧，其實你估呢一個咁樣嘅科技有冇機會放喺普遍咁樣使用咧？當然唔得。嗱，大家一定好清楚見得到啦。電動車點解而家突然間多咗咁多人電動車啊？包括政府嘅政策有補貼，包括退稅，包括而家有做化學工程嘅人，佢哋能夠將啲電池嘅製造嘅價格降得好低，然後架車賣得而家好平，於是啲人就會多人會買㗎啦。你諗下，最初 Tesla 出嚟嘅時候，最簡單嘅一部車可能係60萬、70萬，而家大家買一架比亞迪，可能大概10萬、8萬都可能已經買得到。咁你就諗下，成個又有經濟、有政策、有各種類型嘅科學上面嘅發展，先能夠將呢件事做得普及。咁換言之，啲位同學想睇嘅咧就係，到底喺呢啲咁多方面嘅影響嘅時候，乜嘢嘢令到某啲 technology 可以能夠成事，邊啲 technology 唔可以能夠成事？咁佢嘅興趣就真係對於整體個政策上面嘅一啲考慮點。咁我就話，你又諗下，到底而家有幾多大學1年班嘅學生嚟到嘅時候，佢識得去諗呢啲問題啦？咁所以我頭先所講嘅呢個係一個小眾嘅一個課程。好啦，咁所以換言之咧，我哋見到好多呢啲讀完呢啲科嘅啲同學啦，佢基本上咧都，我又唔可以話佢讚不絕口嘅，但係咧佢哋基本上都會覺得我哋呢個 program 咧俾咗佢哋好大嘅 flexibility 去嘗試去設計佢自己嘅課程，而同時間亦都俾佢哋喺同一時間可以接受到喺不同嘅範疇上面嘅一啲知識，而令到佢哋能夠將佢哋融合埋一齊。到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呢樣嘢係能夠令到佢哋發揮所長，做一啲佢哋自己中意嘅嘢。咁呢個咧，我就覺得我哋呢一個 program 裏面希望能夠做到嘅效果啦。好啦，咁講翻要讀呢個 program 嘅時候，咁我估頭先一開始嘅時候都有交代過噶啦，就係到底我哋啲同學佢哋點樣可以入到嚟啦？咁基本上咧，我哋呢個 program 就唔喺個 JUPAS 度嘅。啲同學咧係入到嚟時候咧，需要喺1年班嘅時候咧，經過同我哋嘅老師不斷嘅討論裏面咧，慢慢將佢哋呢個課程咧安排好嘅。咁然後咧，佢哋要經過不同嘅面試啦，同要交個 proposal 啦。如果經過批准之後咧，佢哋係會喺第2年嘅時候咧，先正式入呢個 program 嘅。好啦，咁所以換言之，呢個咁嘅課程咧，我哋而家用嘅學分同其他嘅不同學科係冇分別。不過咧，佢進入去嘅時候咧，係會遲咗1年，而喺第1年班嘅時候咧，佢哋係需要自己做一啲功夫嘅。咁更加多一樣嘢咧，就係話
因為我哋要開呢個 program 時候咧，科大所有嘅學科未必能夠全面 cover 晒所有唔同嘅嘢。咁於是咧，我哋喺過去咧，亦都同 Hong Kong U、CU、CTU 簽訂咗合約。於是咧，我哋學生其實我哋而家嗰啲學生都可以喺科大又讀下書啊，喺港大又讀下書啊，喺中大又讀下書啊。咁別講啦，就其實佢哋係用晒香港所有範疇嘅一啲課程嘅，甚至乎如果有必要時咧，佢哋去 exchange 亦都可以，任何地方都可以去。我哋令到佢哋揾到一到自己需要學嘅一啲學科。咁大致上我都講咗我哋成個過程要讀啲乜嘢啦。咁我諗到成個報名嘅程序啦，我諗我就唔喺呢個地方度交代啦。咁啊，總之最緊要嘅時候，我哋就係話，我哋唔係要求啲同學成績特別好，但係啲同學一定要清楚知道自己將來佢嘅走嘅方向，佢嘅興趣喺啲咩地方度。如果能夠話到俾我哋聽，我哋說服到我哋佢哋一個好清晰嘅一條路線嘅時候咧，咁啊呢啲同學佢哋都可以繼續讀到呢個 IIM 嘅。好啦，咁我講嘅去到呢度，咁我就留翻多啲時間咧，就俾我哋同學Hayden，咁我諗佢就會再同大家分享下到底佢點樣走過去條路入到嚟呢個 IIM 呢個 program 啦。OK， 好啦，咁多謝大家。好，唔該晒King。咁補充兩句咧，頭先嗰個 admission 嗰度咧，其實簡單講一句，只要你入到嚟科大任何一個 program 都好啦，咁你 Year One 我哋都會有個叫課程講座，咁你聽完之後咧就知道點樣去準備呢個計劃書啦，同埋點樣去設計自己個課程啦。咁呢個係補充翻啦，同埋頭先 show 咗出嚟嗰個一個 list of 嗰個 major 咧，就唔係話同學仔只可以揀嗰啲，呢個只係我哋之前批准過，即係大學批咗嘅 major 啫。咁同學仔可以揀嘅咧係一個無限嘅，即係我哋都係睇翻同學仔想要啲咩，我哋盡量配合。即係佢哋有佢哋嘅功課做咗，我哋就盡量幫佢鋪條路俾佢可以行落去咁樣樣。好啦，咁我哋 Hayden 都 ready 啦，咁可以交個時間俾你。好，大家好，我就係 Hayden 啦，我今年就係科大嘅 Year 3，咁我就可以好快咁解釋下我自己設計嘅 major 就 Computational Earth Systems 啦。咁第一件事，我哋想你可能好好奇，點解你揀咗呢個 major 係點解會揀咗呢個？點解有一個發展方向？咁就好快解釋一下啦。咁我就可以可能睇 inspire 唔到你自己去諗啦。好，咁我第一樣嘢想睇下啦。其實大家而家都講緊 AI 啦 ，AI 而家講緊你就比普通就係睇佢哋啲 chatbot。咁其實啦，我 Year 1我就開始諗緊 ，OK， 我入嚟嘅時候啦，我就本來想 declare computer science 嘅。我 high school 就做唔同computer science research 啦，唔同嘅 project。不過我就諗緊，咦，其實如果個人都做緊 basic computer science major，有冇個 way 佢可以再 specialize in 一個好 specific 嘅 area 啦？咁我就 Year 1就開始見到，咦，我好似發現有呢個 global trend of 好多呢啲 big tech 公司，例如 Google 嘅 DeepMind 就係佢哋個 AI research lab 啦，華為佢哋自己個 AI research lab 啦 ，NVIDIA 佢哋自己個 AI research lab 啦，甚至上 Microsoft 佢哋自己嘅 AI research lab， 我就發現，咦，共同佢哋全部 lab 都好似好專注緊一樣嘢喎，因為我哋除咗可以 predict啲字啦 ，next token for 你啲 chatbot， 其實我哋可以用 similar 嘅 technology 去睇下，咦，我哋可唔可以 predict 到嗰個天氣，或者 predict 到成個成個氣候嘅變化啦？咁我就好快解釋下啦。其實呢個頭先都已經 show 咗啦。我中學嘅時候就開始發現，其實我對 research 好有興趣嘅，我就好想揾翻啲好 specific 嘢啦。我就中學就做過，我就睇下做過一啲simulation 嘅 research 啦。不過我自己本身就喺挪威讀中學嘅，我就發現，咦，其實我對呢個 physical 嘅 exploration， 除咗電子嘅世界啦，其實我哋可以用好多啲 AI 科技啦，去擺喺真實世界入邊噶啦。咁我就後尾就諗咗 ，OK， 我可唔可以擺 computer science 啦、data science 啦，同埋 weather systems 擺埋係一個 major 就作出嚟嘅 computational earth systems。好啦，咁係咩咧？其實啱啱講嗰個就唔太 go into 啲 details 啦 ，but basically 就擺好多唔同嘅 math， 擺好多唔同嘅 coding 嘅 classes 啦。所以其實我一大部分啦，我有一半嘅 course 其實根本上就係同啲 computer science 同學一齊上㗎啦。其實搞好咗做 software engineering 嘅基礎。其實我之前就 internship， 我就 intern 過好多唔同地方啦 ，software engineering 就 intern 過，所以你唔係 limit，因為我 computer science 加咗第二樣嘢，我突然之間就少咗其他普通 computer science 部嘅 major 或者嘅 internship 報唔到，其實冇呢件事嘅。你最緊要 show 到你，我有呢個嘅 skill， 我有呢個嘅技巧，其實你想報啲咩都係報到㗎咯。咁我就唔太 go in 啦，我就第二邊啦，就係我所講嘅 earth systems 啦。
第一樣嘢啦，其實 IM 好重要就係你要睇晒全科大，而家我諗起碼有20-30個 major， 要好睇清楚每一個 major 其實會唔會達唔達到你目標咯。我就諗過 OK， 如果我就咁讀 Ocean Science， 我就冇咗 Computer Science 呢邊；我就咁讀 Physics 啦，我有可能個 Math 就整得太深，我又唔夠 Machine Learning 或者 AI 嘅 exposure。咁我就諗 OK， 我可唔可以擺晒啲全部啦，就可以砌成一個 toolbox of 我需要去呢邊發展嘅 skills， 就而我要需要咩 skills 去 design 我自己個 major 啦。點解唔 major 同 minor 啦？原因就係 minor 啦，你就唔係擺入個 degree 度嘅，你純粹讀4至6個 courses， 你就可以頒咗一個 sub-degree minor。我就覺得呢個就唔夠我 in depth， 唔夠我想做嘅 research。係啊，所以其實啦，我覺得 IM 最緊要啦，就係發現你自己有冇其實對啲咩特別有興趣。你睇下有冇一個 trend of 唔同大公司啊，或者唔同 research lab 去發展喺呢一方向，你就可以用呢個去 justification 去頭先所講 King Chow 講嘅，擺喺4個 professor 入邊成個 panel 去點樣設計啦。頭先就啱啱講啦，係咯，例如呢個 Andrew 佢就係而家AI field 入邊一個比較熱紅嘅 researcher 啦，佢都有提示講過，其實我發現呢個 technology 可以擺喺唔同方向都係好 promising 嘅 research。你唔想 own 曬個人都喺度搞 chatbot， 咁如果有100個人都搞 chatbot 嘅時候，其他 domains 嘅 AI research 冇人搞，咁其實你有個好好嘅機會可以插入去 position yourself as 係呢個 field 嘅比較了解嘅人咯。好啦，咁我就可以講下我啱啱所講啦，我就搞 computer science， 搞 weather system 就諗，咁你係咪一定做 professor 啊？你係咪一定 join big tech 啦？個特別地方啦，就係我有好多人喺呢一方向啦，都竟然入咗金融啦。咁你就話點解會入金融嘅？香港金融城市肯定入金融啦，最好錢賺啦。個特別方向啦，就係如果你去睇呢啲金融，例如你睇一啲 hedge funds， 呢個就係 Citadel 啦，就係全世界最多asset under management 嘅投資嘅一間公司啦。其實啦，佢年年都請好多唔同 weather 嘅 experts， 請好多唔同嘅 computational sciences。原因就係如果我想做一啲例如關於agriculture， 就係我講緊可能啲菜啊、啲 wheat 啊，其實你見到有好多關係係，如果我可以比其他人提先一步去預測到個天氣啦，其實我係好多錢賺嘅，因為我可以擺定咗。例如如果我知道嚟緊呢個西岸係有颱風嘅，即係呢個西岸係年年都出好多礦或者出好多唔同嘅菜，我知道個價一定會升嘅。呢啲就係一啲你可以諗出嚟喺金融好有意思，唔係好有意思，好多人會想請嘅技能咯。係咯，我所講 agriculture 佢哋年年都請。oil trading、energy trading， 甚至好多investment banking 嘅 energy sector， 而家我哋講電能啊 renewable energy 都會請啲有 computer science 加一個 natural science， 例如ocean science 啊、physics 啊、data science 嘅背景啦。咁第二樣嘢 OK， 但我唔想賺錢，咁有啲比較意義啲嘅可以做啦。我就喺 year one 我就發現，其實非洲一個好大嘅問題。我雖然香港啦、日本啦，好多天氣站，好多天氣氣球，但其實如果你諗下，其實非洲啦，成個國家成個 continent 啦，佢哋而家嗰個氣候預測係好差嘅，因為佢哋第一唔夠錢去起一啲 radar systems 啦，第二佢哋本身政府唔夠錢去 fund 佢哋自己嗰個天文台。咁呢個有咩個作用啦？而家嚟咗 AI 嘅時候 ，AI 個好處就係我唔需要有一架直飛機，我唔需要擺個 radar system 都可以預測到嗰度嘅天氣嘅時候，你就可以諗下，其實對成個地球、成個 society 係好有幫助，因為年年我就講啦，成個 US and EU combine 有636個 weather radar system， 但成個國家嘅非洲就得37個，你人數 US 加 EU 1.1 billion。非洲就咁1.2 billion， 不過都係得37個。你再諗下，其實如果你想做啲比較有意義嘅 research 啦，有好多方向你都可以去睇下噶咯。咁我就 skip 呢一個啦。所以係咯，講到尾啦，其實最緊要 design 個 IM 咧，你唔使一定好仔細講。OK， 我要去北極，我要去研究呢個好 specific 嘅嘢。你有個大致上嘅 trend、大致上嘅 idea，而且可以揾到唔同公司、唔同 research 嘅 justification， 你就可以照所 King Chow 講去 push forward， 去 propose 你自己一個 major 啦。呢啲我就 skip 啦。好啦，咁我就頭先 King Chow 講過啦。
呢個 program 嘅好處啦，你就可以去香港嘅中大同港大兩邊上堂，因為我哋辦呢邊我哋冇 Earth Science Department 噶嘛，所以今個學期啦，我就一邊喺呢邊上堂，一邊就去咗港大。我今朝先喺港大翻嚟，就係喺嗰邊上堂，可以喺嗰邊了解佢哋嗰邊嘅 professor 嗰邊嘅 courses。中大都得。同第二個好處啦，就係我上個summer 啦。我就去咗北極喺最頂嗰度啦，就代咗一個 semester of focus，一個 summer 啦，去 focus 去學做嗰啲研究啊，或者同嗰邊嘅 academics 去傾，呢一方向有冇？因為我哋知啲兵開始用嘅時候啦，嗰個經濟上嘅 implication 就係但可有啲船可以上去，咁成個世界嘅 globalized trade 又唔同㗎啦。或者如果你真係想 purely as 一個 scientific 嘅 research 去方向睇，都照可以嘅。係啦，呢個就係喺嗰度嘅相啦。咁係咯，講到尾 ，last thing 就係 there's so many problems to work on， 有好多問題，好多唔同嘅方向你可以去研究。IM 啦，就係俾你 design 每一個 discipline 攞啱嘅 skill 去砌埋一齊。如果你有一個好 specific 嘅 interest。last thing 啦。你如果想讀 further PhD 啦，其實呢個 IM 都係 very good 㗎啦，即係辦 Oxford 你啱啱今年就開咗一個叫 Sun Intelligent Earth 嘅 PhD program 啦，你就可以用唔同嚟緊新出嘅 release 嘅 PhD program as further justification for 你自己嘅 major， 所以就係咯，大致上就係咁樣啦，我就唔太仔細，有啲咩問題轉頭就可以問。好，唔該晒。咁啊，唔該晒阿 Hayden 啦，咁我都總結一下頭先Professor Chow 啦，同埋Hayden講嘅關於 IM 啦，其實可能大家咧喺呢段時間都會去到好多唔同嘅院校啦，去睇唔同嘅 program 嘅 design 啊，或者係佢哋嘅內容係點樣樣啦。即係好大致上，香港嘅院校咧都係由嗰個 program 嘅設計有啲 common core 啦，有啲 required course 啦，有啲係 elective， 即係嗰啲選修科、必修科。咁但係我哋呢個 program 咧就盡量幫大家去 eliminate， 即係去豁免咗一啲。相對係比較院校 require 嘅，即係啲院系 require course。咁我哋咧盡量係俾同學仔一個自由度去揀一啲佢自己真係有興趣或者佢個 major 係有需要嘅科目。咁所以咧就相對自由度大啲啦，同埋係 more relevant to 佢將來嘅發展方向嘅。咁所以呢個係暫時嚟講啦，我自己認知科大上邊最大自由度嘅一個 major 啦，或者係其他院校喺香港入邊啦咁樣。咁都希望大家了解多少少啦，即係而家時代嘅進步、科技嘅發展都帶嚟大家好多唔同、好新穎嘅一啲 major 一啲學系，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與時並進啦，即係有啲新嘅，唔需要好似幾廿年前我讀緊嘅，同而家讀緊嘅都係同一個 major 喎咁樣樣，但係時代都一直進步緊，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咧有啲比較創新少少啦，或者係大家未接觸過嘅，咁啊大家了解下，即係唔需要一定讀嘅，咁但係咧就可以俾大家一個認知，原來而家有啲咁樣嘅學科佢咁樣嘅設計，因為相對嚟講到大家畢咗業出到嚟做嘢咧，未必好需要係 related to 嗰個 major。即係張證書或者個 degree 係乜嘢咧，未必真係咁重要嘅咁樣樣。好啦，咁而家就開放一個問答環節俾大家啦，就睇下大家有冇啲乜嘢嘅問題或者想知道嘅嘢啦。咁我記得 Professor Chow 應該都喺度㗎嘛？喺度。係啊，仲未瞓着。你放翻個 Zoom 出嚟就可以見得到㗎啦。係啊，咁你可以刪翻呢個。好啦，咁大家有啲咩問題咧，或者可以問下我啦，或者問下 Professor Chow 都喺度嘅，咁啊可以解答一下大家嘅疑問啊咁樣樣。或者我講一講啦，我估好多家長或者同學都即刻有一個疑問嘅，就係哇！你讀完一個咁樣嘅主修，將來你做咩工㗎？會唔會揾唔到工㗎？大家唔使擔心，其實咧我哋成立呢個 program 最初嘅時候咧，就已經同過好多啲僱主傾過㗎啦。佢哋啲僱主俾我哋嘅 comment 咧就係非常之鼓舞嘅，佢哋就話：如果有一個大學嘅學生，佢大學1年班已經識得幫自己安排未來4年所有學嘅學科係點樣樣，亦都知道自己將來走嘅方向係啲咩時候咧，其實我根本就唔介意去讀個主修係啲咩嘢，我都一定會請。第二就係如果有一個同學已經揀咗用咗咁多心機去安排自己嘅一個 major 嘅時候，你估佢係咪同大家好大路咁一齊去追喺某間銀行度揾份工，喺某一間即係金融嘅公司度揾份工，或者同某一間 tech 嘅公司揾份工咧？唔係噶啦。我估Hayden 頭先都舉咗個例子，就算你入去揾份工，你係揾緊佢裡面嘅好 specific 嘅一份工，而你揾嗰份工嘅時候，你一交你個 CV 出嚟，其實基本上係冇人
可以同你有同樣嘅經驗嘅。咁所以根本上你係完全唔使擔心嘅。咁所以呢一個亦都係俾大家要自己要考慮下，諗清楚你自己想做啲咩嘢，嗰個就係最主要能夠 motivate 到你揀呢一個 major 嘅一個原因嚟嘅。好啊，或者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啦。啲咩問題你直接係啊，我哋有 studio helper 會幫手有咪咁可以咧就俾大家發問嘅。似乎我哋講得好清晰啊嘛，大家都明白晒。係有問題。我想請問下咧，畢業生咧，佢即係畢業嘅時候咧，佢呢個讀完呢個 course 嗰個 degree 啊，即係叫咩？佢叫自己做乜嘢嘅？其實佢個 degree 咧就叫做係 Bachelor of Science in Individualized Interdisciplinary Major， 跟住後面有個括號，個括號裡面就係乜都得，就係你自己度咗個係乜嘢就係乜嘢嚟㗎啦。所以我哋每一個學生嗰個 major 咧，其實都係通過我哋學校嘅我哋嘅 Senate 啦，即係或者佢哋去直接去 approve 嘅。咁而佢哋嗰個 Bachelor 係叫 Bachelor of Science。我想請問咧，頭先你一開始已經講話呢個好小眾啦，收好少人啦。咁好少係咩意思咧？係咪每個學生嚟 apply， 其實只要佢嘅嘢係 reasonable 嘅話，你哋都會 consider，即係有冇限制咧？同埋其實係咪係咪讀5年啊？你哋嘅意思係即係唔係都係4年，都係讀4年，都係讀4年。嗱我咁樣講，少嘅意思就係話，其實任何學生都可以報，多我可以去到幾十個，但係個問題咧，我就一定要每一個學生佢喺1年班嘅期間，當佢要寫自己嘅 proposal 嘅時候咧，佢要能夠有足夠嘅資料去講到俾我聽，點解佢要揀某一個 major。有好多同學就誤會以為，舉個例子，我中意讀 chemistry， 不過我唔中意 inorganic chem。所以咧，我可唔可以淨係讀 chemistry， 冇咗 inorganic chem 呢個叫做 IIM？ 唔係，你一定要講到俾我聽，你讀嘅每一個科目到底點樣令到你到最後達到你好有興趣要 achieve 嗰樣嘢，係要 make sense 嘅。我哋會覺得嗰個成個組合啦，係一個好融合得好好。不同嘅科目加埋之後，令到你要做到嘅嘢咧，的確冇辦法任何一個 single major 可以做得到嘅。咁所以咧，呢個過程裡面其實係你要令到同學有好多嘅反思同埋好多嘅考慮。我用一啲簡單嘅例子俾大家，即係作為一個參考啦。其實我哋每年如果我哋要講開嘅 IIM 嘅時候嘅 briefing 咧，我估嚟聽嘅同學大概有50-60人。去到聽完之後，跟住大家會話我都係會希望能夠做到 IIM 咧，咁佢哋就開始嚟揾我啦。通常每年大概有15個左右嘅同學會嚟揾我去傾。喺傾嘅過程裏面咧，有啲地方釐清咗之後咧，佢哋發覺其實我只係唔係真係讀 IIM 嘅，我只係對而家嗰科我自己有啲興趣，我唔大。不過有時我開唔到一個 major 加一個 minor 或者讀2個elective 可能都已經解決到問題，咁亦都佢哋會走咗。去到最後咧，真係會交 proposal 嘅咧，我諗大概係有5-6個人會交 proposal。然後5-6個人交 proposal 嘅時候咧，我哋會再有一個 panel， 每一個人獨立地，好似我哋 PhD 考試咁樣嘅，就會有4-5個 faculty 去面對住一個學生，就要去做一個 presentation。我哋就會再從不同嘅角度去再幫佢釐清楚，到底係點解要揀呢個 major。咁我哋嘅 number 咧就由每年有1個到每年有4個、5個，喺呢啲咁樣嘅 range 裏面。咁所以我哋話少嘅意思就係我會話大概幾個啦每年，咁就係一個咁樣嘅數目。咁但係呢個過程咧，我亦都同呢啲同學講嘅，唔係介意緊到底佢入到 IIM 因為入唔入到 IIM， 因為同呢啲同學，我話嗰10幾個同學，我哋同佢好仔細咁傾，通常每個都起碼我會有機會同佢哋傾4次、5次、6次咁上下啦。
其實係幫佢哋釐清咗佢成個大學嘅學習過程裡面，佢自己想做啲乜嘢嘢。咁呢啲同學即使佢哋入唔到 IM 都好啦，而家我都會同佢哋繼續有接觸嘅，我就會知得到佢後來揀咗個乜嘢嘅主修之後咧，佢哋點樣幫自己每一步做好安排。呢一個我覺得對喺大學嚟講，先至對學生最重要一樣嘢。而入到 IM 嘅咧，就係喺現有嘅一個機制上邊，我哋樣樣嘢都可以配合得到，而我哋都覺得嗰個係可以執行嘅咧，佢哋就會入到個 IM 啦，係咁樣樣。咁個數字上大概係咁樣樣嘅。唔好意思，我仲有啲問題就係想問，如果入嚟，即係譬如佢嘅 interest 同入嚟 Year One 嗰個科目完全冇關係，係可唔可以嘅咧？同埋你提到話可以去好多地方，包括係本地或者海外嘅地方去讀佢喜歡嘅學系，咁呢個係科大去幫佢去拉 up 啊，定係個學生要自己去拉 up 嘅咧？OK。如果佢要喺香港嘅其他大學或者外國大學啦，基本上科大係會利用緊我哋同呢啲大學嘅一啲合作嘅機制去幫佢去完成嘅。例如，好似阿 Hayden 咁，去 Hong Kong U 讀埋一啲科嘅時候，阿 Hayden 係會早一個學期咧就話俾我聽，佢要去 Hong Kong U 要讀啲咩科。咁我哋會知道嗰一科點解同佢嘅 major 係有關嘅，而又的確我哋科大真係冇嘅。咁好啦，咁我哋就會揸住呢一個咁嘅 information，我哋就會同 Hong Kong U 嘅嗰啲 department 裏面就問佢呢一個咁嘅課程，你會唔會容許我哋而家呢個學生過嚟修咧？咁因為我哋同 Hong Kong U 直接同佢哋校長辦公室已經有咗一個協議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咁嘅過程裏面就慢慢做一啲編排，甚至乎可能係要加啲 quota 啦，又或者喺個 registration 就令到呢個同學可以過到去嘅時候用得到佢嘅 facility。咁但係就係一個固定嘅時間嘅。至於如果你話係去外國做 exchange 嘅時候咧，咁科大而家我哋大概同300間不同嘅大學有 exchange 啦。咁你日都要話俾我聽，你去嗰間學校度，譬如舉例，我要去意大利某間學校度讀書，咁你就要話俾我聽點解你要去意大利嗰間學校度讀書？你去到你打算修啲咩科，然後修嗰啲科時候點解同你個 major 係配合得到？咁我哋亦都成功地試過就係有一啲學校甚至乎同我哋冇協議啊。我哋都安排到佢哋過去讀書嘅。咁頭先嗰個Build Environment Design 嗰個同學就係過咗去意大利讀啲關於當地本土嘅城市設計嘅一啲嘅課程。咁所以係唔使擔心㗎，即係學生你只要話到俾我哋聽，我哋可以安排得到嘅時候，學校就會喺個過程裏面去配合㗎啦。好，咁啊唔該晒。咁啊補充翻頭先嗰個 degree 名嗰度咧，就係 IM 啦。咁個 blanket 就係可能呢啲啦。咁呢啲只係例子啫，可能將來有其他嘅，咁就視乎翻個同學仔個諗法啦，或者佢想去將來個方向係點樣樣。咁至於本地院校嗰度咧，就主要係同呢個 exchange office 去聯繫嘅我哋。咁啊係個中央嘅 office 啦。咁我哋之前都同佢哋合作過好多年㗎啦。咁就大概佢會中央同我哋處理晒。咁跟住咧就同學仔或者我哋會 individual 咁同唔同嘅 department， 即係佢可能想去某個 faculty 去 take 一啲 course 嘅，咁我哋就會再個別同 department 去夾落咁樣樣。咁海外嘅話咧，就頭先Professor 講過啦，就係會用 exchange 嘅機制啦。咁如果冇嘅話咧，咁就可能要嘗試一個叫 visiting student 嘅機制啦，咁樣樣。咁係相對比較 flexible 少少嘅。咁我哋都會 provide 一啲 support letter 啦，或者係一啲需要嘅文件俾大家同學仔有興趣去嘅話咧，咁我哋都會支持嘅。咁有啲院校咧，其實佢係唔簽 exchange agreement 嘅，好似哈佛嗰啲咧，其實佢係冇 exchange agreement 嘅。咁但係我哋之前都有同學仔去過啦，咁就係用呢個 visiting 嘅身份過到去讀書嘅，咁樣樣都係一個 term 咁樣。好啦，咁如果冇乜其他問題嘅話咧，時間都差唔多。咁如果有其他問題都可以留低，咁我哋都可以講多少少。咁如果冇嘅話咧，咁啊今日就多謝大家嘅嚟臨。咁啊希望咧將來有機會喺呢個 program 見到大家。OK，thank you，唔該晒，thank you。好啦，拜拜。